大概你預翻2-3分鐘，乜都打。你可以睇住。真係淨係蛋白做落去。我話係真係淨係係啊，淨係蛋白。嗰個速度出咗佢好靚。用蛋白打啫。係啦，撳晒去用最高速。係啦，咁就好方便㗎啦。跟住你唔一定用我呢個杯，我呢個杯送俾你嘅，你可以用翻你哋本身咧打蛋嗰啲杯，係啦。即係打晒嗰啲。係啊，你見到已經起咗㗎啦。係啊。因為咧，佢好快脆嘅。佢一套係一隻杯啊？一套一隻杯，係啦。全部都係真嘅。嗱，你見到佢而家起咗泡啦都。係啦，同你傾一陣間偈，佢已經起咗泡。咁再打落去啲，打到去中指企喺度，倒唔到落嚟就 O K。同埋咧，你會留意到佢個紋咧，佢打出嚟嗰啲咧係完全唔係，其實都差唔多嘅。嗱，咁我用手法，咁你好似我咁，我俾個紋你睇啊。哇，好靚！見唔到而家打出嚟咧咁樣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機法嘅。嗱，如果你手法係咁樣嘅，嗱手法就係咁樣嘅。可唔可以加糖㗎？係啦，加埋糖。加糖。我打埋先加糖。打完啦就加糖加蛋白，咁最重要倒唔到落嚟。唔倒。呢個效果咧最緊要。OK。係啦，打上係啦呢度，最緊要呢個效果，倒唔到落嚟，咁你咪可以整蛋糕咯。係啦，就咁簡單。咁打完㗎啦。係啦。OK。一部機搞掂晒。我想問保養單係咪就會喺個送貨嗰度㗎？都係。你嗰張單，你啱啱買咗，跟住你嗰張白色單就係送貨單。哦，送貨。嗰度咧有張白色單，嗰度。唔係，我話保養嗰個白色單。白色單就。咁使唔使填嗰張嘢寄去公司？乜都唔使寄。咁嗰張嘢冇用㗎。嗰張係只係俾個地址同電話你嘅。哦。係啦。但係喺個機嗰度都有㗎啦。喺個機嗰度有齊晒㗎啦。咁而家仲有 last 兩 set， 係啦。咁現貨啱啱冇咗啦，係啦，因為啱啱嗰個 Miss 買咗，你都所以做送貨冇計。我唔係，我其實係應該我本身想送貨，所以我送俾人㗎嘛。係啦 ，OK，佢有一部機。